就出糧啦，我請你食餐豪嘅。OK， 一言為定。呢個就係你講嘅食餐豪嘅。廣東嘅夏天咁熱，食個雪糕已經夠豪噶啦。我賺嘅都係辛苦錢嚟㗎。你成日坐喺辦公室，根本就感受唔到廣東夏天嘅高溫。但係對於某啲人嚟講咧，佢哋已經將熱浪當成咗日常啦。你咁講落又好似冇咩問題嘅，但我發覺佢哋依家已經舒服咗少少㗎啦。喺對抗大熱天呢件事上面，有人喺前線咬緊牙關，亦都有人喺後方準備好武器啦。原來係京東家電家居清涼季俾我哋佛山送嚟咗清涼啦！呢個夏天，京東俾佛山帶嚟嘅唔止係空調同埋冰箱，更加話俾我哋知，最好嘅清涼唔係25度嘅冷氣，而係俾每個平凡嘅奮鬥者都知道，你流嘅汗有人看在眼裏，記在心裏。而家上京東搜家電家居清涼季，國寶疊加多重補貼，至高立慳50%啊！更有城市清涼全家桶，等你輕鬆將清涼帶返屋企。天氣升溫，但係人心更需要升溫。生活需要降溫，但係人情味千祈咪凍親。每當我悲傷過，也被暴雨